爺啊，做咩成日都悶悶不樂啊？係咪我哋唔夠米派啊？夫人，自從我罷官返回原籍之後，正所謂日日行善，齋增報道，好事都算做之不盡啦。古語都有話，種善因得善果噶嘛。點解到今時今日，我哋李家連一點香燈繼後都冇呢？吓，我都係咁樣諗。老爺，你唔見我日日敲經念佛，都係為咗求上天保佑我哋生翻個仔咩？唉，仲有啊，夫人，有一日我喺市集嗰度，側耳聽到啲人話我對自己隱惡揚善，又話我嘅善心並唔係出自真心。如果真心為善，又點會連仔都冇一個？唉，如果上天有眼，神佛有靈嘅，就應該賜個仔俾我哋啦。不如咁啦，老爺。點啊？實行納寵，買兩個妾侍翻嚟，咁可以服侍你，又可以開枝散葉。老爺意下如何呢？唔得，咁做又點對得住夫人你呢？何況夫人你40都未出頭，仲可以生兒育女噶。不如咁啦，你我齋戒沐浴3日，一齊去永寧村北天台山國清寺拜佛求子。如果上天有眼嘅，話唔定我哋嘅願望就可以實現啦。好啊，咁一切就依從老爺嘅意思啦。善哉善哉，貧僧乃係國清寺住持聖空，知道李員外光臨敝寺參神拜佛，特來迎接。聖空方丈不必客氣，弟子今日前來貴寺係為咗喺佛前許願，求菩薩賜我麟兒繼後香燈嘅。員外乃大善人，不敢。我佛必然庇佑，請員外同夫人上香。好啊。皇天在上，弟子李茂春與妻王氏誠心向我佛禱告，叩求我佛保佑，賜我麟兒接續香燈。如果佛祖顯靈，弟子立刻重修古廟，再塑金身。老爺小心啊！我佛像跌緊落嚟啦！奇怪，本殿神像每個有成100斤重，可以無緣無故跌落嚟呢？員外，你冇事啊嘛？冇事。只係跌咗尊羅漢像啫，而且金身絲毫不損。善哉善哉，我佛顯靈，羅漢像墮地，此乃吉兆。員外一定生貴子嘅，到時貧僧一定向員外道喜。真係？係。如果係真有此事嘅，我就一定履行我許下嘅諾言。但求李家有後就好啦。你員外啊，恭喜你一剎得男喎！聽講話令郎出世嗰陣天有異象，係睇嚟令郎將來必成大器啊！多謝多謝。
不過講起上嚟，小兒臨出世之時咧，就真係紅光罩院，仲傳來異香陣陣，都唔知喺邊度嚟嘅。不過又奇喎，佢呱呱墮地之後咧，就不停咁喊，直到今日啊，成3日啦，都仲係喊個不停。講起上嚟啊，我都有少少擔心。回稟員外，外邊有位國清子方丈聖空嚟向員外道喜同送禮嘅。係咩？快請快請。係。聖空方丈，恭喜恭喜啊！令郎平安啊嘛！多蒙關心，今番得子全靠神靈保佑。不過自從小兒出世之後，就一直不停咁喊，直到而家都未收過聲，都唔知點解。係啦，方丈有冇辦法解決呢？原來咁啊嘛！請員外抱公子出嚟俾老衲睇睇。但係小兒未過滿月就抱出嚟，恐怕唔緊要，用一張被仔包好佢，咁就可以不沖三波。有道理。一嚟抱公子出嚟。老爺啊，少爺仲係不停咁喊啊！令郎五官清秀，品貌清奇，見一見先啊！少爺一見到方丈就唔喊咯，真係奇怪啦！哎呀，你睇下仲笑起上嚟添啊！小哥兒莫耍笑，你嘅來歷知了啊！原來老衲就收令郎做個記名弟，同佢改名就叫做李修緣啦。好，方丈既然同小兒有緣，弟子自然贊成啦。入嚟，將公子抱翻入去。係。各位在下撩臂駁爵，大家請去偏廳享用啦。方丈，弟子另備齋菜，請方丈來進，弟子自當奉陪。請。春芳夫人，少爺喺邊度啊？回稟夫人，少爺佢今朝早一早入咗問心樓，除咗食早飯之外，仲未出過嚟啊！我哋李家呢座問心樓係供奉佛祖嘅地方，估唔到除咗老身之外，修緣竟然係好佛之人。老爺指望修緣將來考取功名，謀取一官半職，光宗耀祖。而家修緣未曾考取，老爺就病體沉重，我真係擔心。哎呀，夫人，我差啲唔記得稟告添，老爺有請啊！我即刻到。老爺，夫人，老爺，今日精神好翻少少啦嘛？不外如是。修緣呢？佢喺問心樓用心攻讀。修緣呢個仔自小聰慧，五經四書、諸子百家都背誦得滾瓜爛熟，將來必定可成大器嘅。但係，我唔放心嘅就係佢特別喜歡研究佛道。如果佢全心向道，咁我哋李家老爺啊，不如幫佢定埋親事。劉家莊劉千戶嘅女兒家教森嚴，又同我哋門當戶對，年紀亦都同修緣差不多。
不如就派人去劉家提親啦，好嘛？咁都好，我怕我呢個病都支持唔到幾耐噶啦。老爺，夫人你就全權辦理修緣嘅親事啦。我已經委託咗你細佬，以後照應你同修緣噶啦。老爺，我死咗之後，夫人你千萬要撫養修緣成人。咁我喺九泉之下，亦都眼計啦。老爺，看到對面的騎兵營列嗎？看他！喂，有嘢睇啊！喂，有嘢睇啊！喂，快啲嚟睇啊！咩事咁大不了啊？你哋睇下呢張尋人告示啊！係李善人嘅家眷尋子李修緣嘅告示啊！李善人早幾年已經死咗噶咯噃，乜連個仔都唔見埋啊？你有所不知啦，李善人夫婦當年喺國清寺求子，神靈庇佑天賜麟兒，就係而家呢一位李修緣公子啦。據講佢啊才高八斗，滿腹經綸添噃。哇，咁有才學嘅人，咁佢點會無緣無故拋下家園咁一去不返噶？原來呢位李公子十分喜愛研究佛道，聽人講，自從李員外死咗之後，到咗佢18歲就看破紅塵，立志出家。咁佢去咗之後，李家嘅事就交俾李公子嘅舅父黃員外打理。黃員外係曾經派人四周圍打聽附近嘅寺院啦，但係冇結果喎。於是啊唯有出此告示，如果有人將李公子帶翻嚟，借白銀100兩；如果有人知道消息，淨係送消息咧，都有借銀50兩啊！哦，喂，係啦，究竟有冇李公子嘅下落咧吓？梗係冇啦！黃員外派人揾咗3個月，點知係咩消息都冇，於是貼出告示咯。哇，賞銀咁豐厚，不如我哋都去幫手揾下咯。話咁易咩？每逢寺院都係坐落於崇山峻嶺，等閒之事唔係咁容易去到嘅。若然李公子真係看破紅塵，遁跡空門，佢嘅決心真係唔少啊。不過就太可惜啦。阿彌陀佛，施主光臨敝寺，有何貴幹呢？借問小師傅，呢間係咩寺啊？施主你一定係外來人啊！呢間係西湖飛來峰靈隱寺，當家方丈係9世比丘僧，法號圓空長老。小師傅，實不相瞞啊，在下李修緣決心出家，望小師傅引見老方丈收容在下啦。哦，施主睇你眉清目秀，係個讀書之人，出家並唔係咁容易噶噃。小師傅，在下誠心而來，乞求小師傅向老方丈引見。咁好啦，施主，請跟我嚟啦。有勞。Für König und Vaterland.
施主，請稍後。好，貧僧入去通報一聲。施主，方丈有請。請。南無阿彌陀佛，老衲身在寺中，一早就算到施主上山，有失遠迎，罪甚罪甚。元空長老，何須客氣呢？仲以為係邊位添，原來係西天金身降龍羅漢降世，奉佛法旨為渡世而來嘅。施主，請行前3步。哦，我切！老方丈因何擊我3掌呢？善哉善哉，你本為知覺羅漢降世，投胎為人，奉西天如來法旨度脫眾生。因為你如今託為人身，執迷不成，所以3掌係打開你嘅天門，露出金光、佛光、靈光3光。等你知道自己嘅根本源流，好行佛法。弟子如夢初醒，老方丈，請受弟子一拜。從此之後，你就係老衲嘅弟子，起名法號道濟，就喺呢間靈隱寺參修。將來嘅因果，我早已知道。道濟，你去啦。多謝師父，弟子知道。師弟，有咩事打鑼打鼓咁嘈啊？廣亮師兄啱啦，咩啊？又係癲和尚啊！佢又是偷師兄弟啲錢去買酒飲、買肉食啊！道仔係啦，我身為監子，竟然管唔到一個瘋癲嘅道濟，我都唔明白主持方丈點解唔理佢嘅。係啦，又飲酒又食肉，做和尚理應食齋噶嘛？點解佢乜嘢清規都犯齊晒，都仲可以容許佢留喺寺中嘅咧？唔通主持方丈真係老懵懂？師兄你睇下，咩時候大驚小怪啊你？山門上面貼住張當票啊！咦？額大紅袈裟一件，哇！師兄啊，最近你咪新做咗件袈裟嘅？係啊 ，Unit Assemble。哎呀，真係大膽啊！呢個癲和尚竟然將貧僧嘅新袈裟偷咗去典當，仲唔幫我攞張當票去當鋪度贖翻件袈裟？師兄啊，張當票貼得好實噶，跌唔甩啊！除非將個山門拆咗落嚟，咁就拎佢當好啦。哎呀，激死我啦！我要面稟方丈，將佢治罪先得。Stand ready. Unit assemble. 阿彌陀佛，廣亮，做乜嘢怒氣沖沖？回稟方丈，道濟不守清規，經常偷盜寺中師兄弟嘅衣服錢銀，
換酒換肉，按佛門清規，實應將佢治罪嘅。無莊無證，焉能將佢治罪呢？你哋暗中訪查，如果有莊有證，就帶佢嚟見我，係咁啦。係，方丈有理。師弟啊，你就同埋幾個師兄弟留意道濟嘅行藏吓，一有莊證即刻稟報啦。謹遵師兄吩咐。Get into position. Form up. As you command. Yes, Captain. Hold steady. We're the shield of the nation. 人人叫我就癲和尚， Form up. 街坊又叫我道濟做濟癲。Unit. 其實真癲假癲係有乜分別呢？最緊要就係我有飯食，有酒飲。酒醉飯飽，於無足矣啊！Position. Unit. Assemble. Advance！ Form up. 飲足酒，食飽飯咁。 Stand ready. Into 嗰 position. 件衫脹卜卜咁，好似收埋啲嘢衫裏邊喎。梗係人是偷嘢頂啦！ Position. 廣亮師兄吩咐過我要人裝兵喎， Stand ready. 今次你捉就到邊？ Unit. Assemble. Steady. 捉賊啊！中備質。喺邊度啊？邊度啊？等我嚟幫手捉埋一份。有賊啊！捉賊啊！喂，道濟叫咩啊？捉賊啊！你話係咪捉到賊啊？回師兄，我負責看守大殿嘅，我見到道濟鬼鬼祟祟由後殿出嚟，懷中好似藏咗大量贓物咁啊，所以就明落捉賊。係咯，捉賊係喎，佢收埋啲嘢喺件衫入邊喎，一定係賊贓啦！人係帶道濟去見主持方丈。喂，做咩嘢喎？做咩嚟捉住我啊？Unit. Assemble. 嚟啊！啟稟方丈，道濟人贓並獲，請求方丈發落。 Get into position. 哎呀，老和尚， Steady. 我一向就問心無愧嘅，你係知道㗎。道濟無禮，見到方丈你仲唔叩頭？免啊免！道濟，你不守清規，偷盜寺中物件，該當何罪？應該自毀衣缽，逐出寺門，不准為僧。我重重責罰佢就算啦。道濟，快啲交翻偷咗嘅嘢出嚟！哎呀，師傅，佢哋明明就係欺負我嘅，我喺大雄寶殿瞓覺啫嘛。我見到地上邊啊鋪滿晒塵土，又冇嘢載喎。咁我咪掃埋晒嗰啲塵土，用自己件衫載住咯。嗱，你唔信俾你睇下嗱，你睇啦，哇，乜全部都係泥同埋瓦片嚟㗎。廣良，你真係大膽，外好人為道，應得重責。人係響板時候，方丈啊，我仲快啲攞響板。今次嘅事既然關你事，係啦。哦，多謝師傅啊！走，又，無是無非到春秋。今日方知出家好，後悔當年作馬牛。終日快活嘅冇人管，
也沒煩惱，你也無憂啦。濟世活佛第一回，葉世雄監製，吳偉榮編導，麗生編劇，並且由曾月娥、魏便利、朱曼子、溫泉、林有榮、陳炳球、丁家湘、譚翠蓮、車心梅、蔡雅閣、陳偉雄等聯合播演，現在經已播放完畢。何處是仙鄉？仙鄉不離房，眼前無尋常。心下有清涼，正裏乾坤大閒中日月長。若得安半份，都成別思量。唉，老天爺對我真係唔公平啊！不如喺呢度上吊，了此殘生吧啦！我道濟自出靈隱寺以來，從來都未見過好似呢個人咁悲傷啊！仲好似想喺呢度上吊添啊！好，等我按靈光一算先至得。有啦！原來如此這般。我都係一死，無謂留喺塵世啦！唉，死啦！唉，死咗就一了百了啦！死都好過生咯！哎呀，我要上吊啊！點解又有人要死㗎？仲係一個污糟邋遢嘅和尚嚟添。睇佢滿面油麗，似癲若狂，衣衫破爛，從來都未見過咁樣嘅和尚嘅。哎呀，我要上吊啊！喂，和尚，因咩事你要自尋短見啊？你有所不知啊！我師傅同我化咗3年啦，日積月累先至儲到5兩銀。我奉師傅之命去買2套僧衣僧帽。唉，因為我好飲2杯，喺酒館中就飲醉咗，就唔知喺邊度跌咗5兩銀。我諗住如果翻去祠堂咧，就一定會俾師傅鬧嘅。我越諗越冇意思，不如喺度上吊啦。喂，和尚，你為咗5兩銀啫，係嘛？邊個至於死啊？我袋裏邊仲有5、6兩碎銀嘅。嗱，話唔定我都係落難之人啦，留低都冇用啦。不如就俾咗你啦，嚟嚟。咁就好喎。只不過你呢啲銀兩就唔夠我嗰啲銀兩好喎。嗱，又碎又有斑點嘅。天下間啊，竟然有呢種人嘅！我施捨你銀兩，你仲嫌三嫌四？和尚啊，你就將就啲用住先啦吓。唉，將就啊！好啦，咁我走啦。和尚真係不懂人情世務啊！俾銀兩佢，連性命都唔問就走啦，真係無知之徒。哎呀，我呢個和尚係真係冇用嘅，一見到銀兩啫，就乜都唔記得啦，都未問因公你貴姓添。點解你又會喺呢度上吊尋死呢？唉，總之係一言難盡啦。
唉，我姓董，名士宏，前唐縣人士嚟嘅。我係一個打金手藝匠嚟噶。老婆死得早，咁啊剩低一個玉姐。家母啊年事已高，體弱多病，唯有將玉姐暫時賣俾阿顧進士做婢女咯。唉，訂好話10年之後贖身嘅，點人50兩。後來老娘病死咗，我啊獨力支撐，努力工作，積聚到60兩銀，預備去臨安將女兒贖翻出嚟。點知去到原來顧進士已經搬咗，都唔知道去咗邊度做官。咁我一時失意，入酒館嗰度買醉啦。酒醒之後，連贖身銀都冇埋，有咩辦法唔去死啊？哦，原來你又係為咗唔見咗銀兩去死嘅。好啦，咁你去死啦吓，我走啦。喂，董事宏啊，你真死定假死噶？我真係要死噶，你又想點啊？哦，如果你真係想去死嘅，不如做埋一個人情啦。你身上呢套衫都值5、6兩銀嘅，咁你死咗都係俾啲野狗咬爛嘅啫嘛。不如啊，除咗俾我乾淨來乾淨去咁咪仲好。你個和尚啊，真係可惡。